日係年29啊，事隔1年之後呢，我又去新年旅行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去一個 family trip 啦，就係同我屋企人呢去曼谷嘅。咁而家就係黃昏時段啦，我哋準備坐夜機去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 check in 先。我哋今次呢就係坐阿聯酋啦，係大機嚟嘅，咁所以你都見到已經有好多人喺度排緊隊噶啦。雖然我哋已經早2個鐘頭前已經去到機場，但係都好長啦條人龍。但係呢班機嘅人呢，就唔係全部人都係去泰國嘅，咁有啲人呢，就係喺泰國嗰度呢，就做中轉站啦。咁佢哋嘅目的地呢，就係去杜拜咁樣嘅，咁所以有啲人就會喺泰國落啦，有啲人就係去轉機去杜拜咁嘅。咁由於我哋冇做過 online check in 嘅關係呢，其實我哋排錯隊嘅，因為頭先嗰條好長龍嘅隊呢係 for online check in 嘅，反而呢條短啲嘅呢就係冇 online check in 嘅人排啦，好似快好多咁喎。其實係咪唔做 online check in 會快搞掂啲呢？好，我哋 check in 完咯，俾大家睇下機場入面新年嘅擺設先啦。其實我都唔知佢聖誕節係咪都係用呢些燈㗎。哇！呢個就係傳聞中話入咗閘之後會見到一間好靚有落地玻璃嘅麥當勞。咁呢一度呢，就要落樓梯落去佢間餐廳度嘅，唔知個景色會係點嘅呢？但係由於我哋有少少趕時間同埋我哋食咗嘢啦，所以我哋要繼續行啦。咁我屋企人呢，就喺1年前嘅年頭呢已經睇到有平飛去曼谷噶啦。咁嗰陣時我就話我都 join 啦咁樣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就有呢個咁嘅 family trip 啦。畢竟我哋已經好耐冇一齊去過 family trip 啦，對上一次已經係10年前。好，by the way，俾大家睇下呢部大機啦，就係我哋陣間會坐嘅 Emirates。哇！一上到機就好似成個貴族咁樣，你睇下佢個窗口呢係用嗰啲金色邊框住啦，好有嗰種高級感啦。同埋佢個機艙裡面呢係播住一啲聽到啊嗰啲古典音樂呢，好似喺個高級嘅酒店裡面咁啊！而家俾大家睇下啲基本嘢啦，長方形耳機啦，同埋一張氈啦，插電位啊，遙控啊。佢係比較多中東歌手聽嘅，呢度有 Disney Plus 啦。Disney Plus 有咩睇呢？係有米奇北妙屋啊，仲有現場實況可以睇。唔知睇緊啲咩？冇嘢睇。好，睇 menu 啦，我哋到底夜晚食乜嘢呢？ Spicy salmon， 我唔食 spicy 嘅噃，其他睇落都 OK。 Instant cup noodles 就係佢話如果正餐以外嘅時間呢，你都可以叫嘅。餐就嚟到啦，呢個就係食之前個樣啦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就會覺得唔會話特別好食嘅。佢個飯呢個味道就好似淡咗少少啦。然之後佢個三文魚呢，對於我呢啲唔係好食得辣嘅人嚟講呢，就太辣啦。我呢食1-2啖呢已經食唔到之後嗰啲噶啦。幾環保喎，佢用鐵叉噶喎。哇，到咗曼谷啦，終於。而家嘅時間已經係夜晚12點零鐘啦。我哋去攞行李先。咦，我哋係要搭列車翻去大樓嗰邊喎。到嚕。哇，好多人排隊啊！而家凌晨時間仲要排咁長龍呢，真係唔知幾時先可以出返去市區。OK，咁我哋問過 Information Centre 嗰邊呢，基本上過咗夜晚12點鐘呢，都冇咩交通工具可以出返去市區嗰邊噶啦。其實12點前呢，我哋本身係可以搭呢個嘅 ARL 啊，即係類似機場快線咁嘅嘢啦，去返去酒店嘅。但係因為過咗嗰段時間啊，所以冇辦法啦，我哋 call Grab 啦咁樣。咁點樣 call Grab 呢？我哋就可以去到呢一個機場下面嘅 Level 1嗰層嘅機嗰度呢，你望出去呢，就會見到 Grab 嗰個好大嘅 logo 喺度啦。咁佢有 Point A 同 Point B 嘅，兩個都係上落客嘅松啦。Point B 就會近我哋啲，一出門口就會見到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喺個 app 度 call Grab 啦。咁就揀翻你想去邊一個 point 度俾佢 pick up 呢。咁我哋就揀咗 Point B 啦，近啲啊嘛。咁跟住個司機呢，基本上都係喺附近噶啦，所以10分鐘內通常都會到嘅。咁之後喺等嘅時間呢，你都可以喺個 app 裏面 send message 俾個司機嘅。就算呢，佢寫泰文都唔驚嘅，因為佢有 translation 嘅，佢可以 translate 翻去英文，咁你都睇得明嘅。咁然後好似平時 call Uber 咁樣啦，喺個 app 裏面呢，有個車牌號碼嘅，咁你揾翻個車牌號碼，咁你就上得車噶啦。搞咗咁耐，終於都上得車啦，我哋真係好攰啊！但係喺翻酒店嘅途中，我哋就發生咗一件事啦，就係去到酒店附近，突然之間個司機想轉去一個窄巷裏面，個窄巷裏面黑麻麻冇人噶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咁樣，然之後佢見到我哋呢個反應呢，佢就問下我哋係咪呢度都入去啊咁樣。哇，咁梗係唔係啦，大佬點會住喺啲咁嘅地方啊？然之後我就話唔係啦，同埋已經過咗嗰間酒店咯，睇嚟。咁跟住佢就好似好愕然咁樣。
跟住呢，我就繼續向前行咯，越嚟越遠間酒店，但係我又望下附近呢，又真係冇一個位可以 U turn 翻去嘅。咁然之後佢去到一個隧道口呢，又係好靜啦，冇乜人啦，咁樣就入咗去啦。咁但係我都有一直 keep 住望住個 Google Map 嘅，咁我知道呢個位呢係可以 U turn 到翻去嘅，咁所以呢都正路嘅。咁後尾佢真係 U turn 咗啦，咁其實佢都係唔識路，咁就想揾翻間酒店出嚟先咁樣。冇錯啦，我哋間酒店就係呢間啊，叫做 Hotel Chance 定係叫 Chance 定係叫 Chance 呢？我都唔識。咁跟住我哋呢，終於都兜翻去酒店附近啦。咁佢就慢駛啦，然之後就終於見到嗰個酒店個名啦。原來都有少少隱蔽啊間酒店。佢嗰個入口嗰個正門呢，原來真係要兜入去窄巷嗰度嘅。咁但係嗰個窄巷就唔係黑媽媽個窄巷啦，係另一個比較光少少嘅窄巷啦。咁同埋呢個窄巷隔離呢，原來就係其中一個 ARL 嘅 station 化丫太。我後尾翻去香港問翻人先知道，原來喺泰國呢，好多酒店嘅入口呢都係喺窄巷噶，唔係喺大街嗰邊噶，所以原來都係正常嘅咁。但係就唔好問我點解要呢個鐘數 land 同埋要 book 多晚酒店啦，因為唔係我 propose 噶。不過 anyway 啦，而家嘅時間係凌晨1點搭2啊，但係都俾大家睇下我哋啱啱入到間房嘅環境係點嘅先。我哋叫咗2張嘅 double bed， 咁然後我諗呢間應該係最大間房嚟噶啦，但係都好細間，個廁所都企理嘅。咁我哋會喺度住5晚嘅，因為呢度都交通方便，適合啲長輩啦，同埋如果要轉酒店嘅話呢，又要將啲喼拖嚟拖去，比較麻煩少少。仲有就係呢，因為我哋 book 酒店嘅時候呢，唔知點解已經好 full 啊，好多靚嘅酒店都俾人 book 晒啦，包括嗰間 Eastern Grand Hotel 啊，呢一間都好出名，亦都係非常之近地鐵站，好方便嘅。不過呢，可能因為我哋去嘅時間呢，就正值農曆新年啦，所以好快呢，一早就已經俾人 book 晒，冇晒位啦。咁所以冇辦法啦，今次我哋 book住呢一間先啦，下次我哋希望可以再住得好啲嘅。好啦 settle 好晒啲嘢之後呢，都凌晨3點鐘啦，我係時候要瞓覺先啦，好攰啊，聽日再見啦，早唞啦。而家嘅時間係朝頭早6點48分，我哋只係瞓咗成3-4個鐘就要起身準備落去食早餐啦。因為我平時屋企人都係非常之早起身落去食早餐嘅，所以冇辦法啦，我跟佢哋。順帶一提，原來我哋呢一度呢，沿途望出窗外呢係盛況的 BTS station 啊，好近啊，係20-30步就已經行到過去噶啦。咁我哋買嘅酒店 package 呢，就係包埋早餐嘅自助餐啦，計計埋埋平均一個人一晚呢，就係港紙380蚊左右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琴晚攞房卡嘅時候呢，佢順便俾埋我哋嘅 breakfast coupon 啦。咁佢開始嘅時間就係7點鐘啦，我哋而家落到去都差唔多啦，費事同人哋爭位坐，所以早啲落去啦。咁佢呢度就有分室內同埋室外啦，室外嗰度呢，就望到行去 BTS 站嗰條天橋嘅。我哋今次坐室內啊，同埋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攞咗嘢食啦。好，咁我哋出去睇下先啦。呢度呢就有啲 conflict 啦，跟住仲有個飲品吧啦，然後隔離呢就係康多士啦，仲有啲餐具俾你任攞嘅，好普通啫喎呢個。啲蛋整得靚咯，跟住有豬肉啦，同埋烤鴨啦。呢度就係甜品小食區啦，有啲未見過，唔知咩嚟嘅，好得意喎！佢早餐有湯圓嘅喎，我畢咗幾嚿試覺得 OK，但係我屋企人試完之後話唔 OK，所以見仁見智。呢度好健康啊，有生果有沙律，包你清腸胃。隔離就係廁所啦，你隨時可以咩㗎？哦，頭先應該 miss 咗桶嘢啊，同大家介紹翻啦。其實係有得筆碗仔翅嘅呢度，不過我試完之後覺得係鹹咗少少嘅。另外我一定要提一提呢粒嘢啊，呢粒嘢我以為係粽啦，或者係椰汁糕啲 friend 啊，但係食落去完全唔係嗰回事。我唔知自己食咗啲咩，個味道比較太過特別啦，我就唔係好慣嗰陣味咯。哇！呢個春卷呢，必試啊，覺得係佢裏面呢係一啲嘅粉絲啦，跟住唔知係咪加咗少少嘅甜醬喺裏面啦，食落去有少少甜甜地。但係我估唔到佢呢同出邊嗰陣皮呢嗰個味係咁夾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春卷呢就唔係好同嘅，但係意想不到地好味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隔離嘅 BTS 站啦，就準備坐車出發去我哋嘅第一個景點就係 Bang Chak Kitty Park。由於空氣污染問題嚴重啦，所以泰國政府呢就宣布實
施一個嘅政策，就係俾市民咧免費乘搭交通工具，鼓勵多啲人咧就搭多啲交通工具，然之後減少啲汽車排放氣體嗰啲咁嘅嘢，然之後就減少啲空氣污染啦。咁呢個政策會維持1個禮拜嘅，咁就去到1月31號。咁我哋咧 total 係有3日可以免費坐車嘅。咁呢一張車票咧就係喺站外咧有個職員啊會派嘅，咁你就可以排隊去拎呢一張飛，咁你就可以免費拍卡入去搭噶啦。我哋會由快一台站搭到去阿索站之後呢，諗住轉的士去嗰個公園度啦，因為我唔知屋企人行唔行到咁耐嘅路。到咗個站啦，咁個站出邊呢，就係 Terminal 21啦，就係都幾出名商場嚟嘅，都幾值得行。但係我哋今日就冇行啦，我哋就行下出邊嗰個天橋，因為佢都有個好有特色嘅新年佈置啊。咁我哋就睇下有啲咩先。睇你行落去都係咁嘅樣，好似冇咩特別。好啦，咁我哋走先啦。到咗個公園啦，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其實呢，完全係唔需要搭的士嘅咯，勁戇居。原來呢，喺個站嗰度行過嚟呢係好快嘅咋。雖然佢Google Map嗰度呢就寫住20分鐘啦，但係行過嚟呢係比想象之中近啊！哇，呢度好似突然之間去咗荷蘭咁樣，你睇下個景。其實呢個公園應該唔係嗰啲咩遊客區嚟嘅，咁但係我上網見到有一個咁靚嘅地方啦，好似城市中有一個大花園咁樣，咁我就覺得好似都啱啲長輩行喎，咁就試下嚟下睇下係咩情況。咁原來呢一個公園呢係好多當地人會去嗰度做運動，即係啲當地人 leisure 嘅地方。呢個叫 Possum Trust 嘅 sculpture 呢，就係呢個公園嘅象徵啦。咁我上咗側邊嘅樓梯之後見到嘅就係咁嘅景色啦。呢嚿唔知咩嚟嘅咧，食唔食得嘅咧？呢嚿鴨仔團啊，呢度係鴨仔船啊！頭先都見到有人揸出去玩啊！呢個蜥蜴叔叔的危機啊，好多人及住佢呢隻嘢。佢有好多唔同顏色嘅花，好靚啊！呢度花海啊，咁佢圓揼哚嗰度咧，應該就係360度咧，可以望晒成個景啦。但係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啫，都係我哋頭先望嗰啲嚟嘅。呢度就係租鴨仔船嗰個地方啊，已經見到有人着緊救生衣準備落去啦。我覺得如果想喺鬧市中揾到一片清靜，同埋想呼吸下新鮮空氣，又想感受下鳥語花香嘅朋友咧，呢一個景點咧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其實唔需要話留好耐，我覺得兜個圈都好，因為其實呢個公園好大㗎，你唔會行得晒嘅。佢除咗呢一個湖之外呢，仲有一個好大嘅草地啦，同埋仲有一條橋我哋未行嘅。但係我哋走先啦，因為越嚟越熱啦，同埋我哋仲要去下一個景點。我哋上車之前呢，就去呢間鋪頭度飲杯嘢先。佢個裝潢呢都唔錯，田園風嘅裝修啦，同埋佢呢度有廁所噶 ，very good。係咪以為我哋好 chill 咁飲杯茶呢？原來我哋係飲罐裝同埋紙包飲品啫。但係好正啊！我哋行完一大輪之後又熱又攰，飲翻呢啲之後呢，即刻透心涼啊！好，我哋去下一站啦。我哋今次唔使去碧斯啊，喺另一個 supermarket 都有好多嘢行噶。到底喺邊度呢？請留意下一集。